事，沉溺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喂，Andrew，點啊？點解有咗結果啦？冇咁快，我慣咗定時定候執下啲嘢啫嘛。我買咗啲禮物送俾你。多謝喎。去日本嚟咩？係啊，其實我哋班教授都好支持你㗎。我哋都知道你嘅為人係點㗎，大家都教咗咁耐書啦。不過有時啲學生為咗想攞分，真係會去得好盡㗎。多謝你先，幫我多謝大家。我會㗎啦，你唔使咁擔心啊。Mr. Fan， Dr. Yao，你好，咩事啊？我係法律學會嘅黃寶穎啊，嚟緊下個月頭咧會搞個法律學術週，想邀請你嚟做講座嘉賓啊。大家冇問題啊，或者你將個主題 send 個 email 俾我先啦。好啊，冇問題。做咩啊？啲餃子唔好食啊？唔係，我食唔落啫。既然佢唔肯認係佢做，你同佢和解係冇着數㗎。我真係好難受啊！我日日返到學校宿舍，我都胡思亂想，我瞓唔到啊 ！Giselle， 我唔可以再咁啦，我真係頂唔順啊！不如咁啊，你暫時喺呢度住住先，等聆訊有結果嘅時候先至返去啦。康妮好唔好啊？我 OK 啊。但係 Mr. Fan 係你師傅喎，你會唔會驚佢唔開心㗎？而家我喺度幫緊朋友，唔使佢批准㗎，放心啦。你食嘢啦。多謝你啊 Giselle， 仲要 Holly 你，我一定會努力㗎。我想有咁快，得咁快可以畢到業啊！我知啊，食嘢啦。沖個涼先啦，唔好諗咁多啦。阿丹喺度住幾日，你真係冇問題？梗係冇問題啦。不過咧，睇阿丹個樣，仲係好期待可以順利畢業啊！我唔知啊，不過咧佢不嬲都好緊張自己啲成績。佢之前喺 JR & Co 做 intern 嘅時候都係咁，好緊張自己嘅 portfolio 夠唔夠靚㗎？你覺得阿丹會唔會因為遲交功課而屈范大狀性騷擾佢啊啦？轉個角度去睇，亦有可能係因為個老師知道個學生好緊張自己啲成績，就用呢樣嘢去要挾佢，逼佢就範。其實你都跟咗范大狀一排啊，你覺得佢啲咁嘅人咩？我唔覺，不過我都唔係好清楚師傅嘅為人係點㗎嘛。睇嚟你對范大狀仲有啲啲保留喎。所有人都係凡人，有陰暗嘅一面。我只係用返師傅教我哋呢一套，用喺佢身上。總之凡事都唔係淨係睇表面啦。真係好好笑㗎，唔暴力㗎。不如我下次請你睇啊。等陣。哇，爹哋返咗嚟啊，唔同你傾住，拜拜。今日仲未瞓啊？壽司喺雪櫃，自己去廚房攞啦。係，傾兩句。如果有日你聽到有人話范志毅唔係好人嚟嘅，咁你會點啊？咁要睇下有冇證據先知喎。例如係做咗啲衰嘢咯。咁要睇下係咪事實先喎。譬如去完廁所唔沖廁嗰啲衰啊，抑或係約咗人釣魚又當冇件事嗰啲啊。如果再衰啲咧，就好似爹哋嗰單案援交案嗰個求八通咁咧。哇！咁要揾埋媽咪一齊開庭審理至知喎。咁你信唔信爹哋係個鹹濕佬先？又係你話證據唔可以單憑肉眼睇嘅。冇嘢啦，答咗等於冇答。
Woody 啊，係啊，翻咗屋企啦。個學生就想和解，而家就轉咗口風啦，就話其實我幫咗佢好多，咁講下咧，就係想我俾佢過骨畢業。咁樣和解啊？即係叫你識做，想唔追究咧就俾佢合格。不過講得好隱晦好亂嘅，我就唔肯定調查小組聽唔聽得明究竟佢講乜。咁啊，首先嚇你，跟住啊同你和解，博你就算冇做啊，都唔夠膽張揚件事，咁咪焗住同佢講和咯。啊，你個學生腦筋轉得好快。其實我願意同佢講清楚嘅，係講清楚根本冇呢件事發生，但係佢就堅持話有，只係唔想追究啫。關鍵就係我識唔識做咯。大家理解唔同，冇共識，點樣和解啫？其實學校嗰方面都睇得出佢份口供係唔可信啦。應該就係嘅，而家就等學校嘅最後裁決。Uncle Woody 上咗嚟啊，同爹哋傾緊偈，好似好嚴肅咁，有啲古怪。做 B， 我而家喺間鋪頭度，啲裙好靚啊，但係咧我唔夠錢買咁多喎，你睇下邊條靚啲啊？在呢度。你面色咁差嘅，係咪瞓唔慣張床，所以瞓得唔好啊？唔關事，我瞓覺嘅時候諗太多嘢，同埋個心有時跳得好快。但醫生唔係俾咗啲抗抑鬱藥你食嘅咩？食咗之後應該好瞓啲㗎。可能食順咗啩。馮志毅請到5號房。做咩事啊？你有冇聽到有人嗌范志毅啊？點會啊？冇啊！馮志毅請到5號房。嘿，聽我講，你唔好自己嚇自己，你係冇做錯到㗎，你見到邊個都唔使驚啊 ，OK？ 我哋復診完咗之後，我會去你宿舍攞多幾件衫，你唔好返去啦，直接乖乖地去我屋企度休息多幾日 ，OK？點解姓蘇嘅嗰個女仔會喺你度嘅？唔關Holly事㗎，阿丹係我朋友，我嗰日見佢情緒唔穩定，咪叫佢過嚟我度住住先咯。仲要喺你屋企度住啊？咁阿丹係內地生，冇人冇物，又冇朋友喺香港。識得好多內地生咧，為咗要高分啊，咩都肯制㗎。喂，你唔可以咁標籤人哋㗎。咁你有冇問清楚佢究竟發生咩事啊？師傅係正人君子，我信佢係俾人屈嘅。一個係我師傅，一個係我朋友，我只係相信證據，兩個都唔想偏幫。咖啡，唔該。作為你哋嘅師傅，我覺得應該同你哋交代一下嘅。做咗大律師20幾年啦，打過好多棘手嘅官司，從來冇試過好似今次咁困擾我。師傅，如果有需要幫手嘅話，我同Giselle可以做證人。暫時未有需要做，有冇嘢想問我？我想知道點解呢件事令到師傅你咁困擾？困擾我嘅係因為發生呢件事同我一直持守嘅大原則相違背，令我重新檢討我嘅教學方式係咪出咗問題，令我重新思考
教咯、讀咯嘅意義喺邊度？趁呢幾日得閒，冇咩 case 要趕嘅，你哋都可以反問下自己，讀 law 嘅意義喺邊度？一直以嚟咧，我都以為自己好清楚點解要讀 law，點解要做律師。但係頭先聽師傅咁講完，我都要問下自己點解要讀 law。我諗師傅嘅意思係，當一個人違背咗大原則嘅時候，其實教 law 同埋讀 law 嚟做咩？咁啊係。頭先師傅講嗰陣時，的而且確係好傷感同泄氣。你估佢係為咗自己泄氣啊，定係為咗讀 law 嘅學生泄氣咧？我諗就要睇下究竟係邊個錯。你認為咧？我冇聽過師傅嘅口供，我唔肯定。但係你肯定有聽過李丹講。我唔可以同你講李丹同我講過啲咩。你話俾我聽啦，我唔會話俾人知。我要保護李丹，我唔可以俾佢再受傷害。OK。但係如果師傅真係，我先係師傅真係有做過嘅話，我諗我唔會認佢做師傅。你講真㗎？係啦，點可以跟一個咁樣嘅人學嘢咧？我之前喺 City Firm 就係遇着咁嘅師傅。你意思係性騷擾？我未學滿師之前已經走咗，之後就嚟咗我哋 Chambers 嗰度做。點知有乜嘢啊？師傅對你做過啲咩？我講緊李丹件事啊。係啦，總之以後如果你同師傅兩個人咧，你叫埋我。點解啊？好啲咯。你唔係好相信師傅嘅咩？我唔會懷疑師傅嘅，不過我唔想你有事。總之我唔會粒聲唔出。之前咧，我都鬧咗我之前個師傅一餐就走。你同佢講咩啊？我同佢講 ，You totally let me down, Calvin。咁佢點啊？知啊，都唔得人睇佢反應。咁你有冇向 Law Society 告發佢？哇，咪出咗咯！唉，如果師傅今次真係有做嘅話，我一定會原諒佢。請問係咪溫太啊？係。溫太你好啊，我係 Holly 啊。呢位係我先生，嗰位胡小姐係我遺囑嘅見證人。你哋好啊。Holly 原來咁靚女㗎，你喺電話度講嘢咁成熟，我仲以為你同我差唔多啲。多謝溫太，咁我哋而家開始啦。但係先生佢……哦，係啊，我同我先生講咗，佢係我遺產嘅受益人，可唔可以喺度啊？其實咧，邊位係遺產嘅受益人咧，我哋係會保密嘅。不過溫太你願意透露，咁就梗係冇問題啦。不過程序上立遺囑嘅時候，溫生都唔應該在場嘅。咁我出去先。溫太啊，咁我提多你一次啦。呢一份遺囑咧係最新簽訂嘅，就算之前咧立過任何其他遺囑都會冇效，而呢一份為準，明唔明白？明白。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就麻煩你簽名。見證人胡小姐同埋我咧都會簽名嘅。遺囑每頁嘅右下角簽名咧，表示你已經睇過，同埋咧內容係你嘅意願。咁前面嗰頁咧簽 YHU 就 OK 㗎啦。咁最後嗰頁咧就要簽全名。搞掂㗎啦，溫太啊，我提翻你一樣嘢，遺囑咧記住要擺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唔好整濕，唔好整污糟喎。但係咧又唔可以收咁埋，如果唔係咧就冇人揾到㗎啦。仲有咧遺囑記住唔好折，唔好釘，唔好捲，亦都唔好用萬字夾夾喎。點解啊？因為要保障翻你啊，溫太。咁驚你簽遺囑嗰陣咧，有人接住咗某部分，令到你睇唔到，或者用紙咧遮咗某部分。咁如果接咗，就可能會影響遺囑嘅有效性㗎啦。哦，Holly，你真係好啦，我寫都寫錯幾次，你係要幫我改。溫太，你唔好咁客氣啦，幫到你，我已經好開心㗎啦。喂，你過嚟睇下。哇！
我哋啲珊瑚豆咧真係越嚟越大粒啦，好得意啊！你記住啊，次次上嚟咧一定要同佢哋溫柔啲講嘢嘛，仲要講啲開心嘅嘢，咁佢哋就會快高長大，生得靚仔啦。係咩？要講嘢嘅咩Quentin 係友誼先生嚟㗎，連啲植物咧都係佢個 friend 嚟嘅。係啊，植物咧雖然冇眼耳口鼻，但係佢哋一樣有感受㗎，所以佢哋會感覺到咧我哋俾咩情緒啊同埋信息佢哋。如果佢哋開心啲咧，就會生得靚啲咯。咁如果個口讚佢，不過個心就鬧佢，佢會唔會精神分裂㗎？如果佢哋感覺到負能量，一樣會唔開心㗎。即係好似你而家笑笑同我傾偈，但係心裏面咧原來講個壞話喎，我就即刻唔開心咯。咁你都收到啊？小朋友飲水啦，飲水啦！好嘢，好嘢！喂，你點啊？嗱，幫你剪咗啲咧冇用嗰啲咧，剪咗佢，唔使驚啊！驚佢哋咧種番茄好似湊 BB 咁嘅。係咁噶啦。B，過嚟呢度。點啊？有冇去種翻盤啊？呢啲嘢都唔啱我嘅。呢幾日去咗邊度玩啊？有冇同啲怪石影相？喂，做邊咩事？范大狀，你走得未啊？本席就嚟餓死啦！得啦，而家行啦，20分鐘後見啦吓。好啦，門口等，拜。喂，做邊？做乜嘢啊？媽咪呢幾日真係冇打電話俾你？冇啊，我 WhatsApp 佢咋。佢有覆過咩？佢上次 online 係4日前咯喎。唔使擔心喎，爹哋，我係媽咪啊，都冇咁快嬲完你啦。你快手啲啊，我換衫先啊。拜拜。Ashley， 走先啦。Ashley， 嘿 ，Ashley， 嘿。唔使咁緊張，醒返啦。醫生同佢檢查緊。點解無端端 office 暈咗嘅？咁巧我未走咋，如果唔係要等天光有人返嚟至發現啊。請問邊位係鄭卓同屋企人？喂，我哋懷疑佢血糖過低，所以暈咗。至於會唔會有其他問題，同埋會唔會影響到個胎咧，就要等化驗報告出嚟先知啦。唔該晒醫生。胎，有咗，你唔知嘅咩？知有幾奇啫？你使唔使望住我啫？而家，使唔使入去睇下人咧？係。點啊你？肚唔肚餓？我買啲嘢俾你食。醫生話你血糖低，所以暈咗。係咯，所以係咪要食啲嘢嘅？我來買。都話唔食咯。啱啱醒返未有胃口啫，晏啲先嚇。係啦，你而家吸收咧都要大媽嚟嘅。你講咩？咩啊？咩打碼？嚇？醫生頭先，我出去覆個電話先。喂。成
幾粒鐘噶啦喎，你把口未合埋過，真係開心成咁啊！對住 Ashley 就有忍住啫，我背住佢啊，而不得即刻開香檳啦。其實咧，我之前有啲懷疑噶啦，有一次我同佢去巴飲酒，佢唔叫酒，叫杯熱檸水。有一次咧，我話佢肚腩大，跟住幾大反應。原來如此啊！其實而家佢冇拖拍，你係離咗婚啦，你哋一齊冇難度啫。你唔明噶啦，佢好多心結要解嘅。啊，不過還好，而家我揸住個大碟喺手，機會嚟啊！我食飽啦，多謝 Uncle Duncan 呢個親子檔。唔使客氣 ，Uncle Duncan 咧，出年仲請你食雞蛋添。點解雞蛋要到出年先食嘅咧？三文魚同三文魚子，雞同雞蛋，即係將阿媽同個仔一齊食落個肚度，聽起上嚟好恐怖，但係零舍飽。我返房啦。有時我幾佩服我呢個仔㗎。我都希望將來我個仔啦，好似佢咁有另類思考。一定係仔㗎。喂，女仲好啊，飲杯親家。靚唔靚啊？做咩今晚咁快食完飯嘅？ Uncle Duncan 上咗嚟啊！爹哋而家喺廳度同佢傾緊偈啊！屋企大真係好啊，成日可以招呼客人嚟。Uncle Duncan 又係大律師嚟㗎？係啊，佢曳啊！聽聞咧，佢搞大咗人哋個肚啊！咁唔小心？哇！咁你都識咩叫咁唔小心啊？講你都唔明㗎啦！我有咩未見過？鹹書我都睇過啦。咁真嘢有冇見過先？鹹書啲相夠真噶咯。喂，你去邊啊？俾啲真嘢你睇下。哇！吓？係咪真㗎？我就聽到我師傅同范大狀講電話咋。唔怪得啦 ，Ashley 平時有做開運動啊嘛，個人有咁硬淨，點會咁易暈啫？咁但係我又唔覺 Ashley 有男朋友喎。可能冇公開啫。不過咧，我都覺得佢近排好似脹咗啲。如果係嘅話 ，BB 爹哋會唔會係？嗱，我淨係可以講咧，今朝我見到個師傅笑笑口，未夠12點鐘咧就攞住個飯壺出咗門口，講完。咁係你㗎。多謝。點解偵探？做係水嚟啫嘛，飲多碗。夠啦。試下我啲湯啊，我北灘煲湯好靚。李小姐，盧醫生。盧醫生。係咪報告出咗啦？係啊，我哋 check 到你暈嘅原因咧，係因為你懷孕初期有少少貧血，同埋你冇乜點食嘢，所以以後咧你要注意你嘅飲食，吸收多啲鐵質同埋動物性嘅蛋白質。唔該晒，醫生。不過咧驗血就驗到你有乙型輕型地中海貧血。咁即係點啊？輕型地中海貧血咧，通常都唔會有咩病徵，亦都唔會影響到日常嘅生活。好多人都係驗血嘅時候先知道㗎。不過如果 BB 嘅爸爸都有乙型地中海貧血嘅話，咁生出嚟嘅 BB 咧就有1/4嘅機會係有中型或者重型嘅地中海貧血。咁重型會點㗎？重型咧就成世都要輸血，同埋壽命會好短嘅，所以我建議 BB 嘅爸爸都係做一次檢查會好啲。你休息下先。唔該晒，醫生。你仲唔去？同護士講你要做檢查啊！去啊！咁咪去啊！快啲去啦！快啲！你快啲去啦！係。李大將，快啲啦！Ashley，你 OK 啊嘛？醫生話咩啊？OK，佢話血糖低啫。哇！你唔係全部都買俾我㗎嘛？梗係啦。嗱，有香蕉啦，葉酸成分高，對腦部發育好。之後有營養奶粉，
維他命同埋有環美啊！仲攞對拖鞋俾你啊，唔好着住高踭鞋啦。喂，我留院觀察，好快就出院㗎，你使唔使咁誇張啊？咩啊？去宿營啊都要執行李啦，何況你而家入院喎。你有冇啲咩日用品要我幫你攞㗎？唔使啦，呢度咩都有得買。嘿，你驚唔驚狗㗎？唔驚啊，佢中意啊。做咩？Hello。得嚟。Beauty 好情緒化㗎，有次 Ashley 俾咬咗下，留咗成個牙印喺度。Hello Beauty， 食飯啦，媽咪好快翻嚟㗎啦。OK。真係唔使我幫手啊 ！Ashley 啲衫褲我執會唔會好啲啊？唔使啦，佢執定咗個走佬袋喺度，出電出用嘅。係喎，你又知嘅？佢講我咪知咯。呢個大狀邊個嚟㗎？哦，鄭麗珊大狀 ，Ashley 媽咪，不過過咗身咯。哦，原來 Ashley 媽咪都係大狀嚟㗎，冇聽佢提過嘅。咁 Ashley 係咪跟佢媽咪姓鄭㗎？行啦，你等緊我哋啊。喂 ，Ashley 咧，佢冇乜嘢嘛？冇啊，今日去見佢一陣，見佢好精神啦。我買咗一大堆大肚婆嘅嘢俾佢啦，不過佢都仲未同我講佢有做。嚇？咁佢冇問你點知咩？冇喎，我諗佢應該估到李師傅爆出嚟啩。喂，不過咧，我哋之後上 Ashley 屋企幫佢執嘢啦。李師傅真係好知訂喎 ，Ashley 啲衫褲鞋襪擺晒喺邊佢都知。唔奇啊！上次啊，師傅喺巴度撞到 Ashley 飲醉酒啊，跟住咧唔使講地址咁樣，已經嘣一聲車咗佢翻屋企啦。Ashley 個媽咧都係大狀嚟㗎，原來。哦，邊個啊？鄭麗珊，你有冇聽過？完全冇聽過。誒，揾到啦！鄭麗珊 Sandra L.S. Chang 係1983年 qualify 嘅。Sandra 名咁熟嘅 ？Sandra Chang。Sandra。唔該晒，任大狀。第日大吉利是有啲咩嘢就揾你㗎咯喎。有咩大吉利是，你揾 Jason 先，我哋約埋 Happy Hour 見。好啊 ，OK， 好，拜拜。任大狀。Hi Britney， 我而家睇 Ashley 喎，你去咪？唔得啊，我仲要見 client 啊。我有啲嘢想問你㗎。咩事？我想問關於 Ashley 同佢媽媽嘅事。呢咁私人問題，我唔答啦。任大狀，你知唔知得 Ashley 爸爸係邊個啊 ？Ashley 爸爸係咪就係我爹哋霍冠東啊？不如你自己問 Ashley 啦，爹哋嘅嘢我真係問唔清楚。哎呀，踢失咗！佢冇傷患，踢到35歲都仲可以代表香港。爹哋幾時會再落場啊？問咗你阿媽先啦，又驚我屈親手，又驚我屈親腳。爹哋都未老，點會驚屈親喎？你睇下，連白頭髮都冇一條嘅。梗係有啦，不過有都俾你媽咪染黑晒啦。爹哋啊，你係咪好錫媽咪㗎？佢係大女，你係細女。咁媽咪係你第幾個女朋友啊？唔記得咗咯。嗰陣時成班人一齊玩埋，西下，剩翻我同佢，咪咁咯。你問呢啲嘢做咩？冇啊，問下啫嘛。咁之後咧？之後咪同佢結婚。我聽二叔講咧，以前啲女 counsel 起咗個花名俾你，叫做 Lord Charming 嘅喎。咁嗰陣咪好多女 counsel 暗戀你咯。有花名就唔出奇。做法官坐喺個 bench 度，嚟啲律師個 bar 15、16尺 ，counsel 個腦諗乜嘢，我控制唔到喎。咁有冇邊個女 counsel 你覺得特別 outstanding、特別叻啊？嗰陣女 counsel
少，仲少過而家。有 Tammy Fong 啦、Winnie Ma 啦。係咪有個叫 Sandra？爹哋啊，你話放狗嘅，仲唔出去 ？OK， I'll go。頭先同爹哋傾啲咩嚟啊？我知道你同爹哋都好錫我，好想保護我。但媽咪，我大個女啦，我希望你同爹哋唔淨止同我分享你哋開心嘅嘢，你哋唔開心嘅事我都想知啊。應承你爹哋唔再提呢件事嘅。嗰陣你未出世，你爹哋仲做緊大狀，嗰個 Sandra 都係大狀，佢哋好都冇幾耐就有咗 BB， 我好嬲。冇幾耐佢哋分咗手，又好奇怪喎，緣盡就緣盡。你爹哋做咗官之後，一路都冇見過佢。咁我 BB 咧 ？Brittany 夠啦。Marcus， 校方經過詳細調查性騷擾事件，認為學生李丹對你嘅指控唔成立，希望下學期你繼續翻嚟任教。唔該晒院長。Morning, Marcus. Grande Americano. Thank you. 師傅早晨。一杯 tall skim latte 同埋 tall hazelnut latte。好啊。陣間你陪佢食 lunch 㗎嗬？嚇？你又唔記得啦？肯定太忙啦。Sorry 啊，你知啦 ，Vivian 師傅去旅行啊嘛，間 firm 冧咁滯啊，我陣間咧去 lunch 咧都要同 Hoodie 師傅去見 client。唔緊要，下次啊。喂 ，Jackie， 嗰個咪就係間學生個大狀啊？係啊，真係估佢唔到啊！我之前仲介紹個 friend 揾個大公司，好彩個 friend 係個男仔嚟嘅啫。唉，所以話呢個世界真係咩衣冠禽獸都有，應死又唔死。拖起蘇啦 latte， 拖 skim latte 唔該。個客一轉頭走就講人壞話，呢啲咩 service 嚟㗎？我一定 complain 你。我啱啱聽人講咧，大律師公會主席 Candy C 提名咗 Roy Chan 做副主席喎。喂，乜唔係揾阿 Marcus friend 咩？搞單咁嘅出嚟點算啊？唉，其實 Marcus 咧有料嘅，點知臨尾一腳踏 Q 啫。係。頭先我喺廁所嗰度撞到 Marcus friend， 佢最近好似有得麻煩嘢喎。你係講緊性騷擾嗰單嘢係嘛？係啊，好似係佢學生嚟㗎。真定假就唔知啦。不過聽其他 counsel 講，佢都幾多女 counsel 啊仰慕佢嘅。仰慕佢唔係犯法嘅。係喎，差啲唔記得你哋以前同一個 Chambers 㗎喎。係啊，佢係好人嚟㗎。表面睇 Marcus 成日都幾正氣嘅，不過性騷擾呢個案件咧都幾難搞。如果係屬實嘅，都幾多人跌眼鏡嘅。大學嗰邊查過㗎咯喎，佢投訴根本唔成立。學校點查我就唔清楚，不過學生投訴老師呢啲咁嘅個案都好難成立，因為佢哋都驚影響學校嘅聲譽㗎嘛。我侄女上去佢堂，佢話 Mr. Fan 落堂嗰陣咧，都好多女學生係圍住佢嘅。咁好多 counsel 都好中意收啲靚女做徒弟嘅，佢話啲法官好中意見啲靚女律師，咁判嗰啲判得鬆手啲。佢係我朋友，我信佢冇做過。范大狀，我係警報記者鍾海怡，有啲嘢想問下。你想問頭先單案嘅嘢啊？我答咗㗎啦喎，頭先你唔喺度咩？我係想問關於校園裡面嘅性騷擾個案。呢層你打電話去問學校，咪仲清楚？
其實你覺得而家啲大學生嘅質素點啊？你問學校佢哋㗎。你對於我哋大學生瞓身嚟到換取分數有咩意見啊？你係邊份報紙嘅話？感報。你哋唔係報道財經為主嘅咩？幾時對軟性新聞更有興趣㗎？冇辦法啦，老細話讀者中意睇啲八卦嘢，咁我哋都要順應個環境嘅。我都係你哋感報嘅讀者。係咩？我好想幫你嘅，但係你問嘅問題我唔會答。你可以翻去同你嘅老細講，今日嘅香港左搖右擺、隨波逐流嘅人實在太多，好似感報咁嘅報紙，更加要堅守崗位，捍衛香港嘅核心價值。否則嘅話，我會考慮仲買唔買你哋份報紙。哈，唔知阿朱先生幾時開始留意到阿張小姐嘅咧？有一次佢上嚟朱先生嗰度喺梳化度瞓着咗，咪嗰次咯。咁張小姐又幾時開始留意朱先生嘅咧？有一次朱先生揾手攞餅食，跟住喺條褲度揩兩揩，咪嗰次咯。我有冇咁唔衞生啊？我都冇話係你，乜你係朱先生咩？咁張小姐就唔係啦，唔喺自己張梳化度都瞓得着。你真係攰啊嘛，攰就要瞓㗎啦。咁張小姐咧又真係唔好低估自己嘅魅力。呢個世界咧好多壞人，唔係個個咧都好似朱先生咁好人。好人咩？咦，音樂節開始咗啦喎，我哋過去玩。冇錯啦，開心群嘅跳高啲啦喂！以下落嚟，我要介紹小塵埃。Is really dark when the time starts. Is really dark when the time starts. Is really dark. Can't see nothing. Don't think you see the light. Big girl, don't think too much. When the rain falls, take your coat off. We don't have to be afraid. Let's enjoy the rain fall on our face. When the thunders roar, you say, come on, on. My arms are here for you, baby. That's a sign of a stricken card. Oh. String along with the one who's stolen my heart. Preparing a dress in my wedding that I dream of. 大家俾啲熱烈嘅掌聲，響樂團！
啊。